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Leo 啊。今集咧，我哋就請到我哋好朋友 Carmen 嚟幫我哋手嘅。Hello， 係。咁 Carmen 咧，我知道咧，你平時好少化妝喎，係咪啊？係啊，我平時出街就係咁戴頂帽就出街㗎啦。我都會嘅。咁其實今集咧，阿 Carmen 你有冇乜嘢特別嘅妝你好想試下嘅你？我想試下一啲同平時唔一樣嘅，咁可能化完之後連自己都認唔到自己嘅妝啦。咁可唔可以幫我化個 mix 嘅妝呢？混血兒嘅妝就完全冇問題啦。咁所以而家我哋開始咧就試下咧，幫阿 Carmen 咧畫一個混血兒嘅妝，咁睇下個效果係點樣啦。去邊？係啦，就係咁簡單咧，就已經完成到呢個妝容啦。咁首先咧，問下 Carmen 覺得咧呢個大變身覺得如何先？你睇下鏡，睇下覺得點樣？
有啲唔係好認到自己嘅樣咯。咁就啱啦，因為你要想認到自己嘅樣，有冇鬼妹 feel？我覺得你差唔多係時候同我講英文啦。咁就啱啦，咁就即係成功啦。好，咁所以咧，中意呢一段片嘅朋友，記住 like 呢段片啦，同埋有啲咩想留言嘅話咧，都可以下低留言俾我聽嘅。咁記住咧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啦 ，subscribe 嗰陣時咧，記住撳埋隔離個鐘仔喎。咁亦都可以 follow 我嘅 Instagram 同埋 Facebook。下次見，拜拜。